所以呢個咧，見到呢個唔知係咪整緊我哋嗰個餅咧？哇，咁犀利，咁多紅糖。係咯，但係佢連個紅糖都有啲煙韌咁嘅感覺嘅，嗬。因為佢有麵粉。哦，佢係紅糖撈咗麵粉。應該唔會係齋紅糖，跟住應該放落油嗰度齋。哦。呢啲成日咧睇下單牛嘅片就多。哇！呢個真係真心正。哦，咦？咁點解佢會頂底會脹開咧？佢入邊有啲發粉喺度，酵母粉。都好快炸。係咯。哇！呢個真係超級好食啊！哦。就咁樣，不得了。下次呢個嚟就要即刻食。啊！佢又真係夠膽死咧，打開晒個廚房俾你睇喎，嚇！就佢哋講呢啲咪預製菜。